哇！喺床底放咗成20年都仲用得喎，犀利！各位羅定嘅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雙城視覺嘅博主。我個賬號做咗有2年，發咗百幾條作品，應該好多羅定嘅朋友仔都刷到過我嘅視頻，同時得到咗好多人嘅認可同埋支持，喺度衷心咁多謝大家。但我從嚟都冇好正式咁出鏡露面同大家交流過，所以呢，想拍翻幾期口播視頻同大家傾下偈。好多人以為我嘅賬號主體係一間公司工作室，甚至有人以為係官媒。其實我係自己一個人嘅，我啲視頻嘅拍攝後期包括文案配音，全部都係我自己獨立完成嘅。咁講到配音，順便喺度解釋下，有啲朋友唔理解作為羅定人、作為廣府人點解要講普通話，覺得我喺度裝逼。咁我問你，比如我拍宣傳羅定嘅視頻，用講本地話嚟迎合本地嘅觀眾，就得本地人睇，有咩意義呢？向本地人宣傳羅定咯喎。所以有啲內容唔局限於本地嘅話題，我就會用普通話，係希望可以面對更大嘅受眾群體，希望有機會可以上全國嘅流量，就咁簡單。好，講返正題，我拍呢期視頻主要係想同大家認識下，等大家知道呢個賬號背後唔係一個冷冰冰嘅運營機構，係一個鮮活嘅真誠嘅一個人。咁我平時呢會接下婚禮跟拍同埋商單嘅一啲拍攝業務。老實講啦，喺羅定靠拍攝嘅話係揾唔到食嘅，特別好似我呢啲又唔中意混圈子、混人脈嘅性格，拍得再好、流量再高，人哋都唔會揾我。咁跟住落嚟呢，我想嘗試一下帶貨，賣一賣我哋羅定嘅特產之類。所以大家有啲咩好嘅產品好嘅資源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大家傾下合作，或者純屬交流下都冇問題，我係好歡迎嘅。咁另外呢，我仲準備開展短視頻課程嘅培訓業務，有興趣嘅朋友亦都可以了解一下。零基礎嘅朋友都唔使擔心，我第一套嘅課程呢，就係專門針對新手小白嘅，教大家點樣用手機去拍攝各種嘅短視頻，包括係後期嘅剪輯同埋新媒體嘅運營技巧都會講到，真正從零開始教大家點樣去做賬號、做流量、宣傳自己嘅業務。有興趣嘅朋友呢，歡迎私信或者係直接添加我就得㗎喇。咁主頁簡介嗰度都會有聯繫方式。OK，多謝大家。